唔記得咗呢件事啊！老師要我哋寫閱讀報告啊！哎呀，點算啊？捉取物語係關於輝夜姬嘅故事。哇！拎件法寶出嚟，等我唔睇書都寫到閱讀報告啦！唔好無理取鬧啦。真係冇你收啊！故事書進入鞋，着咗呢對鞋就可以走入故事書嘅世界。係竹林？個故事就由呢度開始。話說一個叫竹取翁嘅人，佢執到喺竹筒裏面嘅輝夜姬。啊！有人嚟緊啊！匿埋先啦。咁嘅？哦，哆啦 A 夢，跟住落嚟會點樣㗎？竹取翁會發現一節發光嘅竹，然後第一次遇到輝夜姬。呢條竹好靚。好痛啊！犀利呀，犀利呀！呢個蘇蝦就好似一粒肉咁樣噶。起身先。哆啦 A 夢。哎呀，你睇下，真係好趣致啊！感謝神恩，感謝神恩。今次弊啦，縮小電筒就嚟失效啦！哇！眨下眼就變到咁大個。哇，係啊！打攪晒啦！喂，等等啊，你去邊啊？哆啦 A 夢。恢復正常咯。見翻你就好啦。你喺邊啊？點算好啊？佢哋將我當咗做輝夜姬啊！咁樣故事發展唔到落去啦。但係我要寫閱讀報告喎，有麻煩㗎。既然係咁，不如由哆啦 A 夢將故事推進到最後啦。等我揾下先啊！用換衫相機啦。哎呀！阿爹、娘親，我就係輝夜姬啦！竹取翁嘅屋企嚟咗一位美若天仙嘅公主啊！大家過去睇下啦！哇！個公主到底靚成點㗎？聽講仲未有人見過佢喎。傳聞話呢位公主極之美麗動人㗎，皮膚又白又滑，面頰飽滿，圓圓嘅大眼睛，再加上可愛嘅櫻桃小嘴。個都只係傳聞嚟啫，話唔定係一個生得似狸貓嘅怪物啊！我先至唔係狸貓啊！哼，睇住你啦！呢啲係啊，好優美嘅琴音啊！彈琴機械人，跟住就係模範書信筆，再加埋零舍米高峰，無限眷戀，豆沙包實在又亮又圓，見不到你，我天天也餓着過。哇，真係好優美嘅聲音啊！心靈好似被洗滌過一樣。毫無疑問，輝夜姬一定係一位美麗嘅公主。今次大件事啦，好多貴人都走嚟向公主我啦。唔得，要許配俾我。菲亞，我先至係最適合嘅人選。菲亞，我先係。都唔好，一定要揀我。哇！出邊呢班人全部都想同哆啦 A 夢你結婚啊！係想同輝夜姬啊！咁多位求婚者，你哋好啊！聽講佢把聲優美動人㗎。點解把聲唔似女子嘅？係啦，因為我有少少作感冒。咁樣嘅，其實我想請大家去揾幾樣嘢，邊個揾到嘅我就嫁俾邊個。請即管吩咐。你負責去揾佛之石缽啦。
咩話？要我去揾位於啊，邊有可能揾到㗎？其他人都一樣，將信上面寫嘅嘢帶翻嚟俾我啦。佢哋已經將你要嘅嘢全部帶咗翻嚟啊！唔使驚喎，根據故事情節，嗰啲全部都係假貨嚟。呢個就係你想要嘅佛之石缽。呢一個缽，佢係假貨嚟嘅。下一位，我呢一盤就係蓬萊玉枝啦。呢個都一樣，佢係假貨嚟。下一位，我呢件就係火鼠皮衣。呢個都一樣，係假。老師，大件事啦！今次係皇上御駕親臨啊！輝爺姬，過嚟治候朕啦！跟朕嚟啦，公主。係皇上下聖旨，你仲拒絕到咩？得啦，睇落去就知。阿爹、娘親，同你哋分開嘅日子就快到啦。下個月圓之夜，到時月都就會派人嚟接我走噶啦。話你唔好走啦！絕對唔可以俾佢哋帶走輝爺姬。將士們，嚴陣以待，迎擊敵人。哇，搞到好大件事啦！而家點算好啊？唔使驚，等月亮派嘅人嚟到之後就會大團圓結局。係呀，原來咁咋？不過話時話，着呢套衫真係好難喐啊！哦，仲有個假髮都好焗。古時嘅女人真係唔容易做啊！公主係咪出咗問題啊？啊！狸貓假扮成輝爺姬公。